你覺唔覺得呢？一年嘅時間真係過得好快，轉眼之間嘅時候，我哋又嚟到年尾啦，我哋又進入聖誕節嘅假期嘅裏面啦。今日呢，其實都仲未去到聖誕節嘅當日，但係呢，其實你都發覺到可能自己已經進入咗聖誕節嘅 mood 嘅裏面。不過我好肯定嚟緊呢個禮拜呢，你會更加體會得到聖誕嘅濃厚嘅氣氛，因為點解啊？因為你嘅小組啦，開始會有聚餐啦，係咪啊？你嘅屋企嘅裏面咧，開始會有 party 啦，係嘛？大家唔知今年嘅裏面會唔會有機會食火雞啦？你哋會交換禮物啦，都不知幾熱鬧。但係弟兄姊妹，你有冇試過啊？就係喺一切熱鬧嘅場景同埋節日慶祝嘅活動之後，當人嚟到係散去，人群散去之後，其實你個心有冇曾經都有感覺到經歷過一啲空空如也嗰種嘅感覺呢？我記得有一年咧，我翻香港嚟到過聖誕，當日咧係平安夜。我有個朋友咧，佢邀請我，佢話：不如我哋一齊去公園倒數啦咁樣。咁我話：乜聖誕節都有倒數嘅咩？咁樣有㗎咁樣都。咁於是咧，我哋咧食完飯，我哋就去到即係一個香港一個好大嘅公園。我記得我去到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人山人海啦。一 group 喺唔同嘅地方準備倒數啦。時間嚟到11:59，現場嘅氣氛咧就越嚟越嘅熱鬧，直到最後嗰10秒，我就見到大家好興奮咁樣，就開始喺度大聲叫咯。10、9、8、7、6、5、4、3。都唔知係咪因為有啲即係唔同嘅 group 嘅裏面咧有啲 discrepancy 啊，大家就開始話3、2、1，一講完一嘅時候咧，即係全部嘅人就大嗌起嚟啦，歡呼起上嚟啦，甚至乎咧同隔離嗰個唔理識唔識都好啦，都同對方講一句 Merry Christmas 咁樣。你知唔知成個場景啊都唔知幾 high，彷彿好似咧就係過埋今晚之後咧，聽日世界就會變好噶啦，所有嘅希望都喺眼前嘅嗰一刻嘅一樣。不過我雖然喺當時嘅裏面咧，我都同其他人一樣對住隔離嗰啲，其實我都唔識㗎。咁我都同佢講：哎呀 ，Merry Christmas，聖誕快樂咁樣。但係其實我一路講嘅時候咧，我心裏面咧反而有一種好怪怪地嘅感覺。我有一個諗法，我同自己講：莫非倒數完咗之後，所有嘢都一定會改變嘅咩？莫非開完個 party 之後，我嗰張信用卡單下個月就唔會寄俾我㗎啦咩？莫非我食完咗聖誕大餐，我身上嗰啲嘅疼痛，我嗰啲嘅毛病就會即時嘅消失㗎啦咩？其實唔會㗎。現實生活話俾我哋聽，嗰啲嘅問題其實喺下一刻都會原封不動嘅繼續會擺喺我嘅面前。或許節日就好似發咗一重夢嘅一樣，夢境嘅裏面，我哋無論我哋體會到幾多嘅溫馨、幾多嘅盼望、幾多嘅希望都好，瞓醒嘅第二朝早，現實嘅生活又會無情咁樣將我哋再次嘅搖醒。唔知呢啲係咪就係人哋所講嘅節日後遺症呢？定係其實呢啲先至叫現實呢？就係我哋的而且確，我哋係生活喺一個嘅世界嘅裏面，呢個世界係充滿變數嘅，呢個世界裏面係充滿咗好多唔確定性喺裏面嘅，我哋冇掌握嘅。而呢份我哋對於未來、對於呢個世界裏面嘅唔確定性，又的而且確好容易讓我哋嚟到陷入一種我哋喺我哋嘅生活當中，我哋覺得冇安全感嘅一個狀態當中。就好似今日咁樣，其實我而家呢刻坐喺度，我好有把握。但係其實下一刻會發生啲咩事，你唔知嘅。聽日究竟會發生啲乜嘢事，你確定唔到嘅噃。而如果你話我呢2年我先至一家大細從香港移民過嚟加拿大嘅啫，我好相信我頭先所講嘅嘢，你會更加明白。因為的而且確喺你嘅屋企當中，喺今年啊，又或者過去2年啊，你所經歷嘅不確定性咧，比起我哋喺呢度好多年嘅人嚟講咧，係更加多，係嘛？出年嘅時候，究竟我仲會唔會喺呢度咧？我嘅 PR 究竟等到幾時佢先至會批啊？我份工究竟穩唔穩陣啊？通貨膨脹，啲嘢越嚟越貴，我銀行裏面究竟我夠唔夠彈藥俾我一家嚟緊呢1年嚟到用㗎？就正如我所講，其實我哋對於我哋嘅現在，對於我哋嘅未來，我哋係充滿住好多不確定性嘅。但係弟兄姊妹，咁係咪代表咗呢個世界上就唔可以有一啲嘢係可以確定，有啲嘢係可以貼定，有啲嘢係可以必然嘅咧？今天嘅早上咧，我好想同大家咧嚟到讀聖經嘅裏面一個好特別嘅故事。
呢個故事之所以特別，係因為我估你唔會喺聖誕節嘅裏面去揀呢個故事嚟到去讀，因為嚴格上嚟講，呢個唔係一個聖誕故事。呢個故事嘅發生唔係喺聖誕節嘅前後，而係喺當日第一個嘅聖誕節之後嘅12年啊之後先至發生。不過呢個故事雖然唔係聖誕嘅故事，但係佢裏面嘅信息對於我哋嚟到係讀過聖誕節嘅故事，喺聖誕嘅裏面，我哋曾經領受過，我哋知道過神喺嗰度對我哋人有啲乜嘢嘅應許同埋承諾，卻係帶住極大嘅關係。你問神對人有過啲乜嘢嘅承諾啊？你仲記唔記得當日就係當天使嚟到呢個世界，向住嗰班野地裏面嘅牧羊人嚟到宣告耶穌基督要來嘅嗰個嘅場面啊？嗱，如果你唔記得嘅話，你翻到聖經嘅裏面，路加福音第2章，其實你就會睇得到聖經咁樣講。天使說：不要怕，看啊，我報給你們係一個大喜嘅信息，係關乎萬民噶。今天在大衛嘅城裏，為你哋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嗱，我相信呢一番嘅說話，呢個嘅宣告，你可能喺大大小小唔同嘅聖誕崇拜嘅裏面，你都曾幾何時聽過。但係我估就係你還未 feel 到呢個嘅呢句說話背後，其實對於當時嘅猶太人究竟帶嚟有幾大嘅震撼啊？因為點解啊？因為你唔係猶太人啊嘛。你唔知道猶太人對於呢一個嘅宣告，其實係過去咁多年嚟，佢哋亦滿有住期待同埋滿有住盼望佢早日嘅實現啊嘛。因為當日嘅裏面，以色列人就係嚟到係期待緊神為佢哋所預備嘅基督、預備嘅救主要嚟，要將佢哋從世上嘅黑暗同埋罪惡困苦當中釋放出嚟。而如今天使終於嚟啦。耶穌要嚟啦，基督要嚟啦。你想象啊，呢句說話對佢哋嚟講帶嚟幾大嘅震撼？等咗咁多年，終於等到啦。呢一個係一個絕大絕大嘅喜訊。嗱，不過你知唔知有個問題係乜嘢呢？個問題就係呢個信息當日宣布咗，係嘛？天使對住瑪利亞宣布過，天使又對住約瑟宣布過。天使亦都公然對住一班嘅牧羊人宣布過，但個問題就係宣布咗之後，過去嗰12年嚟啊，好似乜都冇發生過咁樣。而當日天使嗰啲咁嘅歌聲，其實一早已經不復在啦。牧羊人一早已翻返個羊圈裏面嚟到係工作啦。東方嗰幾位嘅博士嚟到係朝拜主耶穌嗰幾個啊，其實都唔知走咗幾耐啦。當年嗰個嘅 BB 仔瞓在馬槽裏嘅嗰個，而家都已經12歲啦，都大過晒啦。當日究竟上帝所講嘅嗰個嘅彌賽亞，嗰個嘅救主，其實究竟確唔確定㗎？係咪真㗎？神對人嘅承諾係咪講大咗啊？你想象12年嘅時間，其實真係可以令到人對於上帝嘅應許、上帝嘅承諾係帶住一個好大嘅懷疑。你想象就喺一個咁樣嘅大氣候嘅底下，聖經裏面話俾我哋聽，12歲嘅主耶穌就喺逾越節嘅期間嘅當中，被自己嘅父母瑪利亞同埋約瑟就帶到耶路撒冷嘅聖殿裏面去嗰度做咩？你知唔知啊？原來啊，按照猶太嘅律例，所有當時猶太嘅少年人，其實當佢哋1到13歲，就已經被視為係成人㗎啦。係嘛？今日個裏面，我哋係幾多歲先成人啊？21、18，唔係喎，佢哋係13個。而當成人咗之後咧，呢一個嘅少年人就要由自己一手去負責翻自己喺律法上面嘅責任。嗱，咁所以就喺呢個大日子嚟之前嘅1年，亦即係佢哋嘅12歲嘅嗰一年嘅時候，通常父母就會將佢哋帶入聖殿嘅裏面去做咩啊？去學習律法咯。而耶穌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就跟住父母呢一刻嚟到聖殿嘅裏面。其實咧，一開始咧，一切嘅嘢都好順利嘅。嗱，不過就係當佢哋要回程啦，過完節啦，要翻屋企啦，要翻拿撒勒啦，就喺途中嘅裏面卻發生咗一段嘅小插曲。聖經裏面路加福音第2章43節就係咁樣嚟到話俾我哋聽。過完了節，他們回去嘅時候，孩童耶穌仍留在耶路撒冷。他父母卻不知道，還以為他在同行嘅人中間。走了一天，
就在親戚和熟人當中找他，沒有找着，就轉回耶路撒冷找他。過了3天，才發現他在聖殿裏，坐在教師中間，一面聽一面問。所有聽見他的人都稀奇佢嘅聰明和應對。佢父母見了非常驚奇。他母親說：孩子，為什麼這樣待我們呢？你看，你父親和我都很擔心地在找你呢。弟兄姊妹啊，原來耶穌係冇跟父母連同大隊拿撒勒㗎，就連父母自己佢都唔知。咁當然啦，你話哇點解啊？乜瑪利亞約瑟係咪疏於照顧？咁你又唔好誤會喎，因為當時嘅傳統習俗係咁嘅，就係當佢哋要翻去拿撒勒嘅時候咧，原來係大人有大人一隊行，然之後小朋友有小朋友一隊行嘅喎，佢哋係分開行嘅喎。只不過就係當大家休息嘅時候，瑪利亞同埋約瑟要揾翻耶穌揾唔到，咁結果點啊？於是佢哋好焦急，於是就沿路掉頭。咁嚟到去咧，要去揾耶穌。而聖經裏面話俾你聽，結果係點啊？揾唔揾到？揾到！3日之後，終於揾咗3日，先至發現原來耶穌一直冇離開過，一直都喺聖殿嘅裏面冇走過。佢喺嗰度做咩啊？呢3日嘅裏面，佢咪就係坐喺嗰度嚟到同律法師嚟到去對話咯。喺中間佢一路聽一路問，要了解聖經，要明白聖經裏面嘅應許，聖經裏面嘅真理。所有人喺當時嘅裏面都稀奇，究竟呢個小朋友係邊個啊？點解佢嘅應對會咁聰明嘅？瑪利亞同約瑟就嚟到耶穌嘅面前，就同佢講：阿仔，點解你要咁做啫？你咁樣對你嘅父母，你知唔知我同你爸爸都好擔心，周圍揾你啊？不過你估都估唔到耶穌點樣回答佢呢？耶穌咁樣回答佢，他說：為什麼找我呢？你們不知道我必須在我父嘅家裏嗎？又或者翻譯作為：你唔知道我需要以我嘅父嘅事為念嗎？喺 Message 嘅英文翻譯嘅裏面，佢係咁樣譯嘅。佢話 Didn't you know that I had to be here dealing with the things of my father？ 耶穌話：你唔知咩？我一定要喺度㗎，我必須要以我父嘅事為念，我必須喺我嘅父家嘅當中嚟到處理神所交付俾我嘅工作。咁換言之，你唔好睇耶穌喺呢一刻裏面只係12歲，年紀輕輕，但係原來喺嗰刻嘅裏面，佢已經好明白一樣嘢，就係佢嚟到呢個嘅世界，佢嘅人生嘅裏面係有一個好重要嘅 purpose 㗎。就係有一啲上帝交付俾佢嘅工作，有一啲佢需要完成嘅事，佢要喺呢一生嘅當中必須要顧念，必須要完成。弟兄姊妹，當耶穌話我必須要喺神嘅家嘅裏面去顧念父所顧念嘅事情嘅時候，如果你仔細嘅嚟到去咀嚼嘅話，你就會發現一樣嘢，就係當耶穌講呢一句必須嘅時候，其實亦都為到今日你同我嘅生命帶嚟咗3個唔同嘅必然啊！換言之，我嘅意思就係，當耶穌話我必須要顧念父神嘅事情嘅時候，有3樣嘢必然地一定會實現喺你同喺我嘅生命嘅當中。你話乜嘢必然啊？第一個嘅必然，耶穌嘅意思係神必然會兌現佢對你同我一切喺聖經當中嘅承諾。當耶穌佢話我必須要在父家裏面以佢嘅父嘅事為念嘅時候，弟兄姊妹，你知唔知乜嘢係佢嘅父嘅事啊？佢要為念啊！如果我哋睇翻經文嘅前文後理，我哋睇翻之前所講嘅，咪就係講緊聖誕當日嘅情況咯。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就能夠追溯到嗰個所謂嘅父嘅事，咪就係講緊嗰個宣告咯，就係佢喺個聖誕夜嘅裏面，神對人嘅應許，神俾人嘅大喜嘅信息。弟兄姊妹啊，父嘅事咪就係講緊當日神對你同我所作過嘅承諾，就係佢承諾過要將救主帶嚟呢個嘅世上，佢承諾過從創世以嚟，佢已經鎖定咗救主要嚟，按照佢嘅應許嚟到將人從黑暗同捆鎖嘅當中嚟到去拯救出嚟，就係呢一份嘅應許啊，係必然要兌現喺你同我嘅身上。就算
過咗12年啦，喂，冇嘢睇喎咁樣。在場嘅人士可能當日喺呢度聽完嘅，今日都已經唔記得啦。但係耶穌喺呢一刻裏面一句話，我必須以我嘅事、神嘅事為念嘅時候，彷彿似又再次將呢個應許提翻嚟，並且要話俾你聽，並且要與你再一次嘅嚟到確認，就係從來上帝都冇忘記過應承過你啲乜嘢。神對人嘅應許一句都唔會落空。喺以賽亞書第46章第10節嘅時候，神自己親自話俾我哋聽，佢對於佢嘅應許係幾咁認真。以賽亞書第46章第10節正經咁樣講，佢話我從起初就宣告末後嘅事，從古時就述說還未作成嘅事，說我嘅計劃必定成功，我所喜悅的我都必作成。弟兄姊妹啊，神係要親手兌現佢對人每一個嘅承諾，因為佢就係一位信實嘅上帝，佢就係嗰一位應承咗就要親手完成嘅上帝，而就只係憑着呢一點，就已經可以俾我哋今日，即使我哋係面對緊一個變數、變幻莫測嘅一個嘅世界，一個我哋唔能夠掌控嘅世界，但係因着上帝嘅信實，我哋能夠喺佢嘅裏面得到一份莫名嘅平安。喺19世紀有一位好出名嘅傳道人，佢嘅名字叫做司布真牧師。佢曾經喺佢有一次嘅講道嘅裏面，佢講過一句咁樣嘅說話。佢話 The sovereignty of God is the pillow upon which the child of God rests his head at night。佢嘅意思係乜嘢呢？其實佢嘅意思咪就 exactly 就係咁。呢一個係一個不確定嘅世界，我哋其實喺當中裏面又的而且確好難揾到穩妥，好難揾到平安，因為我哋冇辦法嚟到去掌控我哋每一日喺我哋身邊當中發生嘅每一件事。其實就連我哋下一刻我哋會遇到啲乜嘢，陣間我哋離開呢個會場，我哋會經歷到啲乜嘢，其實我哋冇人能夠可以控制得到。不過雖然係咁，但係佢嘅意思就係話，倘若今日我哋願意仰望呢一位穩定同埋不變，仲要承諾過我哋，佢一定會兌現佢嘅應許嘅上帝嘅時候，喂，原來即使我哋嘅身邊有幾多變數都好，我哋依然可以喺佢嘅裏面 anchor 喺佢裏面，能夠得到我哋所需要嘅安穩。神對你同我有個乜嘢嘅承諾呢？弟兄姊妹，其實只要你打開聖經，你就會發現差唔多章章都係多的是。你仲記唔記得啊？神承諾過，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嚟到佢嘅面前，佢就可以點啊？佢可以得安息。神承諾過，佢必不撇下我哋，也不丟棄我哋。我哋願意嚟到打我哋自己嘅時候，任何時間神願意與我哋同行。神承諾過，佢要將平安賜俾我哋。佢嘅平安唔係嚟自環境，佢嘅平安唔係喺呢個世界嚟，佢嘅平安係可以當我哋願意藉着禱告和祈求和感謝嘅時候，出人意外嘅平安就要在主耶穌基督裏保守你同我嘅心懷意念。神承諾過，佢係你同我嘅避難所，佢係你同我患難當中隨時嘅幫助。神令佢成立過，佢知道你一切所需要嘅嘢，佢全部都知。而今日只要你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嘅話，你所需要嘅一切，佢都要照顧你，佢都要供應你。所以弟兄姊妹啊，當主耶穌喺呢一刻嘅裏面，佢話我必須以我嘅父嘅事為念嘅時候，其實呢個說話一出啊，其實就正正好似再一次要確認你同我就係神咪就係嗰位兌現承諾嘅上帝咯。神必然將佢嘅應許兌現喺我哋嘅身上，呢一個係我哋從佢嘅必須當中能夠體驗領受嘅第一個嘅必然。不過其實同一句嘅說話，其實亦都有第二個嘅必然。第二個係咩必然啊？耶穌話我必須以我嘅父嘅事為念。換言之，耶穌必然要成為咗我哋同神之間嘅中保，以致我哋可以得着上帝一路為我哋所預備，就係嗰一份永遠永恆嘅生命。
如果咧你今日都係第一次返教會，又或者過去嘅裏面你未信耶穌，但係其實你聽過耶穌噶啦。我唔知喺你嘅心嘅裏面，你有冇曾經問過一條嘅問題，就係點解耶穌要嚟到呢個世界上咧？嗱，如果過去嘅裏面你有個咁樣嘅問題，但係你又未問過，又冇人答你嘅話，今天嘅早上，我想答你一次咯。嗱，如果我哋在座當中嘅時候，你已經信主好耐嘅基督徒嘅話，以下落嚟嘅幾分鐘咧，你聽清楚，因為我要同你重溫一次，究竟福音係啲乜嘢？耶穌之所以要嚟到呢個嘅世界，其實直接啲嚟講啊，咪就係因為你同我咯。其實係因為人嘅緣故，聖經裏面話俾我哋聽，佢本來有神嘅形象，卻唔堅持自己與神平等嘅地位，反倒虛己。佢本來係滿有住尊貴同埋能力嘅，但係到最尾佢選擇成為一個人嘅樣式，成為一個奴僕嘅樣式。佢就係要嚟到呢一度，要通過佢嘅生命犧牲喺十字架上，就係為咗將你同我從罪同埋黑暗當中嚟到係解放出嚟。點解耶穌需要做呢啲嘢？因為當上帝創造人嘅時候，其實佢唔係淨係俾咗我哋一條生命，以致我哋喺呢個世界可以生存咁簡單。其實還有佢俾咗我哋一份同上帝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就好似兒女嘅關係嘅一樣。佢甚至乎稱我哋喺佢嘅手上係佢嘅傑作添。嗱，不過不幸嘅地方就係人因為無知，所以喺好早期嘅時候，佢就已經選擇隨着自己嘅意思嚟到去偏行己路，甚至乎離開上帝，破壞咗呢一份原本係可以好美滿、好圓滿嘅關係，進入一種背棄上帝嘅狀態嘅裏面。而呢種嘅狀態，唔係就係我哋基督徒成日話我哋係一個罪人嘅意思咯。我哋係一個罪人，唔係因為我哋打家劫舍，唔係因為我哋殺人放火，而係我哋將我哋自己變成咗我哋自己生命當中嗰個嘅上帝。我哋撕裂咗我哋同上帝之間原本有嗰一份嘅關係啊！你問我點知道我係一個嘅罪人啊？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只需要問下我自己，就係過去裏面我有冇曾經做過一啲嘅事情，又或者講過一啲嘅說話係傷害過人嘅呢？又或者過去裏面我有冇做過一啲嘢嚟到傷害過我自己啊？甚至乎就係有冇一啲嘢連我自己都知道唔啱唔應該做嘅，但我倒去做，做完咗之後我會後悔呢？如果我發現我有嘅話，好明顯我係一個罪人。喺我嘅生命嘅當中，我被黑暗同埋罪污所捆綁。而最不幸嘅地方就係罪係有工價嘅咯，罪係有代價嘅咯。而呢個代價就係我要永遠與神永遠嘅隔絕咯。而若然冇任何嘅轉機嘅話，我只會繼續喺呢一種嘅狀態嘅裏面，直到最後，我只能夠去到人永恆嘅沉淪同埋黑暗當中。神知㗎，神知道我哋嘅結局會係咁㗎。但係我哋有罪呢一樣嘢，上帝公義，佢唔可以因為咁嘅緣故就係話，你唔需要付呢個代價啦。但係與此同時，神好愛我，佢又唔想嚟到我最後淪落到一個咁樣嘅結果。咁點啊？神到最後就喺一個愛與公義兩者需要共融嘅情況嘅底下，佢做咗一個好重大嘅決定，就係佢用佢自己嘅性命，通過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所擺上嘅身體所流出嘅血，你都喺抵償我哋每一個人罪所帶嚟嘅代價。而就係咁，我哋從此之後，我哋可以通過佢，一方面我哋還清罪對我哋嘅嗰個罪債啊，但係與此同時嘅時候，我哋能夠透過耶穌，我哋同呢一位嘅天父重建一份原來嗰份我哋同佢有個父子父女親密嘅關係。我哋唔再需要受到黑暗同埋沉淪所纏繞，反倒我哋有一份將來，甚至乎由而家開始，我哋要與神同在嘅一份嘅盼望。我哋可以永遠喺父神嘅保護同埋愛嘅中間。而就好似我哋過去，如果你返咗教會一段時間，你好熟悉呢一段嘅經文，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甚至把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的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因為神差他的兒子到世上來，不是要定世人的罪，而是要使世人藉着他得救。
而呢一個弟兄姊妹啊，豈唔係就係耶穌基督降生為我哋所帶嚟嘅好消息咩？呢個咪就係福音咯。呢個就咪就係當日當天使宣告出嚟基督要來嗰個原因咯。嗱，所以當耶穌喺呢一度12歲嘅時候，佢講一句，佢話我必須以我嘅父嘅事為念嘅時候，你知唔知啊？彷彿似呢個嘅應許，呢一個嘅福音，呢一個嘅好消息，係重新一次嚟到講出嚟，並且確認出嚟，係會實現㗎，係會兌現㗎。耶穌必然會成為我哋同神之間嘅中保，為我哋成就永恆嘅救恩。而你同我亦都必然可以因為耶穌基督呢一方呢個嘅工作，我哋能夠得到一份被改變、被更新嘅生命。嗱，呢個就係第三個。耶穌話：我必須以我嘅父嘅事為念，而為到你同我所帶嚟嘅第三個嘅必然，亦都係今日點解我哋要慶祝聖誕節嘅呢？唔通淨係為耶穌嚟到開個生日會啊？淨係慶祝佢嚟到呢個世界，佢出世啊 ？No， 點解咁值得慶祝啊？係因為我哋感恩，就係當佢嚟到呢個世界上，佢就係將一份更新改變嘅生命帶咗俾你同我。而今日若然我哋願意接受，我哋願意尋找、願意愛嘅話，佢會俾過我哋。主耶穌親口咁樣講過嘅。路加福音第11章，佢話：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所有祈求的就得着，尋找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耶穌咩意思啊？耶穌嘅意思咪就係咁簡單咯。你願意求，求得着救恩，呢個救恩就會賜俾你。只要你願意尋找，就係尋找呢一位賜救恩嘅主，你就一定會揾到呢一位嘅主。因為呢一份救恩已經擺在喺你嘅面前，呢一位賜救恩嘅主已經喺你嘅面前，而只要你願意去敲門，嗰個天國嘅大門係一定會為你而開嘅。你嘅生命就你願意去接受主耶穌成為你生命嘅救主嘅嗰一刻開始，你要逐步咁樣被佢嚟到係扭轉、改變同埋更新。我好中意咧用以下呢個嘅比喻咧，你都同人解釋乜嘢叫做信耶穌。我話咧，信耶穌就好比今日耶穌咧要嚟送你一份嘅聖誕禮物嘅一樣。耶穌去到你嘅門口攞埋呢份嘅禮物，就敲門，就喺個門外面就嗌你啦 ，Peter、Sally、Amy、Stephen。我哋教會好多 Stephen， 所以我用 Stephen。我有一份禮物要送俾你啊！呢份嘅禮物係可以改變你嘅人生㗎，你可唔可以開門俾我啊？你聽到㗎，不過你就同耶穌講啦，耶穌，我聽過你，不過都唔知你係咪真嘅。我點知道我開咗道門之後，會唔會有賊入嚟打劫啊？不如咁啦，你話有禮物送俾我，你就乾脆將佢擺喺我嘅門口出邊先啦。耶穌只好將嗰份為你預備嘅禮物放喺你嘅門口外邊。但係弟兄姊妹啊，我想你明白一樣嘢，就係倘若嗰份嘅禮物一直擺喺個門口嘅裏面，你唔願意開門，你唔願意將份禮物親自嘅接到入去你嘅屋嘅裏面，其實係你永遠啊，你都唔會知道呢份嘅禮物究竟係點嘅。你唔會知道佢嘅禮物嘅內容係乜嘢，你更加唔會經歷得到呢份禮物可以為到你嘅生命帶嚟啲乜嘢嘅好處 ，right？ Make sense？ 除非啊，你就試下憑着些微嘅信心，你就試下鼓起勇氣，你打開你道門，就將呢份嘅禮物接入去你嘅裏面。嗱，你唔好將佢擺喺呢一個櫃頂上面嚟到鋪塵，而係你打開佢，究竟睇下裏面係啲乜嘢啊？你就發現啦，喺今年聖誕，耶穌送咗俾我一個 air fryer。喺我嘅人生嘅裏面，我從來冇用過 air fryer 嘅，我未試過經歷過有 air fryer 有氣炸鍋嘅嗰種嘅生活嘅，我唔知道佢點用嘅。唔緊要，隨盒附送 menu 一本，
於是你打開呢本 manual，我就睇下究竟呢一樣嘢係乜嘢嚟嘅，點樣用㗎？你唔係就咁知，你並且將佢用喺你嘅生活嘅裏面，你就經歷一次呢個 air fryer 對你嘅生活可以起到乜嘢嘅變化。到最後，你在不知不覺之間，你發現你嘅生命、你嘅生活已經被扭轉啦，已經改變咗啦。可能你嘅生活變得方便咗，可能你嘅身體變得健康咗。弟兄姊妹，喺呢個聖誕嘅裏面，耶穌同樣地就係咁樣為你預備咗一份嘅禮物。不過唔係 air fryer，而係神為你預備咗3個嘅必然。神話佢必然要兌現佢對你一切嘅承諾。耶穌必然要成為你同神之間嘅中保，為你預備好永遠嘅生命。你嘅生命必然要因着佢而被更新改變。呢3個必然就真係好似3份可以扭轉你生命，使你嘅生命能夠喺一個充滿變數同埋不確定嘅世界嘅裏面，你仍然可以找到平安同埋安穩嘅禮物。當然個關鍵就係在於你願唔願意考慮去接受咯？你願唔願意就用些微小嘅信心，鼓起勇氣，打開你心裏面嗰道門，去接受呢3份為你預備嘅禮物？其實確實嘅，我哋嘅人生真係充滿變數。呢啲嘅變數又為我哋對生活帶嚟咗好多不確定並且不安全嘅感覺。不過弟兄姊妹啊，原來喺耶穌嘅裏面，我哋仍然係可以喺變數同埋不確定當中去揾到安穩噶。你話點解？因為我哋呢一位嘅主就係一位信實嘅主，就係一位佢嘅應許鐵定要兌現嘅嗰位嘅主。佢必須要為我哋帶嚟永遠嘅生命，而我哋亦都必然啊，即係打風都打唔甩。喺佢嘅裏面，我哋經歷到生命嘅更新同埋改變。所以你想象，倘若我哋喺聖誕節嘅當中，我哋能夠可以領受，能夠得到一份咁樣神為我哋預備嘅禮物，你覺得會唔會比我哋所收嘅其他禮物都還好呢？當然啦，你可以問嘅，你仍然可以問嘅，係咪真㗎？牧師你講呢啲嘢有冇咁大隻蛤乸？我都冇嘅回應就會話，如果你過去喺教會當中你認識我好多年嘅話，你喺我嘅生活，你喺我嘅生命，你喺我嘅見證當中，你就知呢個的確係我多年喺信仰當中親身嘅體會。不過如果你話我都係信唔過你，咁唔緊要，你問下你隔籬嗰個咯，坐喺你隔籬嗰個嘅基督徒，你問下佢講嘅嘢係咪真噶？我相信佢俾你嘅答案都會係一樣。不過你話我都係好 hesitate 去問，我個人比較內斂一啲，咁我就再俾多一樣嘢你，就係今天嘅早上，我哋有9位嘅弟兄姊妹，9位嘅基督徒，其實佢哋嚟自唔同背景噶。甚至乎佢哋嚟自唔同嘅人生階段當中，中間裏面有20歲嘅後生仔，但係亦都有超過90歲嘅老人家。佢哋今天嘅早上，佢要喺你嘅面前親身嘅嚟到作一個嘅見證，就係佢哋係點樣領受呢一份必然更新改變佢哋嘅生命嘅恩典，而呢份恩典又點樣扭轉佢哋嘅人生。